化色嘅嗰個感覺咧，亦都係好暢順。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如果大家好，歡迎嚟到馬室。今日想講係不同嘅粉彩筆介紹啊。好，咁咧其實係一個粉彩筆再加木顏色嘅灰紙素描介紹。試完咧自己上年咧開完畫展之後咧，我想操翻啲素描，咁咧我就用翻以前我最中意嘅灰紙素描，但係咧我今次就係用一啲我以前好少接觸嘅嘢，就係粉彩。咁就喺唔同類型嘅粉彩裏邊咧，我試咗一啲唔同嘅效果。我喺度同大家用呢半年嘅經驗咧講俾大家。首先咧，粉彩紙咧，大家可以買唔同類型嘅顏色嘅。咁我用 Canson 嘅粉彩紙，咁樣就試咗好多隻色啦。咁咧試嚟試去咧，都發現原來以前最初頭跟老師嗰時咧用嘅嗰隻灰色咧，就係畫面上你見到呢一隻色啊嚇，就最慢用嘅。咁我今次示範都用呢個做主，因為佢唔太深色，唔太淺色。好，咁咧 soft pastel 就係平時我哋用嘅粉筆啦，亦都係最粗嗰啲啦。咁呢個係 Rembrandt 嘅，咁佢好容易推開，好腍，咁就嗰個化色嘅嗰個感覺咧，亦都係好暢順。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如果大家去畫畫咧，畫一啲細面積嘅畫咧，譬如 A4 紙或者係再細啲咧，呢啲筆咧係會太粗嘅。咁當然啦。之後你中意可以幾隻唔同類型嘅粉彩筆撈埋嚟用係冇問題。咁佢就係主打係好腍，同埋咧，因為佢越腍啊，所以咧你俾嗰個輕重力度個感覺咧，佢越易反映到。但係唔好咧，就係佢好易斷㗎，一跌落地下粉身碎骨。我冇跌落地下咧，佢用咧都會斷。咁斷下你就要捉住啲細嘅，或者揾一啲嗰啲薄筆去做整翻長啦。嗱，90度同嗰張紙，你會攞到一啲幼線，但係佢幼極最幼都係咁幼，佢唔 suppose 你攞好 detail 嘅。其實咁呢個就係呢種soft pastel 嘅用法啦。咁你就慢慢去就佢攞幼線。咁你當然亦都可以係有重疊嘅方法啦。咁 artist 嘅顏色好強。咁佢可以重疊得好靚，咁攞個幼線咧係比較困難嘅 ，OK， 同埋嗰支筆粗，你唔知邊個邊攞咗去。然而咧，再可以用我哋嘅素描擦紙膠攣到佢好細，就可以擦翻一啲色出嚟嘅。但係佢唔係100% 啦，佢會攞細啲啦。咁你畫下嗰時候，你就會慢慢發覺，你應該係想攞翻啲光位，你係加啲色定係揾擦紙膠攞走翻啲色。咁就課新手入門咧，呢個 pastel 係難啲。然而咧，我推介大家用呢一隻硬嘅粉彩。咁咧又係 Rembrandt 嘅 ，OK， 佢就係頭先嘅嗰隻軟粉彩嘅硬版，得唔得？咁樣咧，你烹落去佢硬啲嘅，咁一樣都脆嘅，你跌落地下都粉身碎骨嘅。但係佢硬好多，你容易攞到幼線，同埋嗰個邊咧，你就係可以磨下畫咧，你就會攞到個尖位嘅。你容易攞一啲尖嘅位置、細嘅位置，尤其是我哋畫，譬如畫人像咧，你畫眼嗰啲鼻哥窿啊，有啲細位咧，你係爭少少你就做唔到啊。咁呢個就係可以攞到都幾接近可以鉛筆或者係木顏色嘅嗰種度啦。咁補翻一樣嘢就係當然嗰個粉彩好多人中意用打橫嗰支筆攞一個面積啦。咁亦都係 soft pastel 係容易處理好多。硬嘅 pastel 咧就冇咁滑溜啦，做出嚟嘅感覺筆都可以嘅。好，咁所以基本上兩隻 pastel 一樣用法啫。但係如果新手，因為佢硬啲，尤其是攞位係準啲，你係畫細少少面積嘅話，譬如一個 A4 或者 A3 嘅紙咧，就可能嗰個硬嘅 pastel 你會容易用啲咯。
OK， 咁呢盒就係 Rembrandt 嘅。咁仲有嘅，咁如果硬嘅 pastel 咧，你都覺得難用咧，有一隻就再俾佢容易啲去處理嘅。OK， 佢就係將硬 pastel 咧包咗一個木杆，就變咗一支根本好似木顏色咁樣嘅嘢嚟嘅。OK， 咁就佢你跌都會斷啦。個芯咧你刨到尖咧揾筆仔削嘅，就唔好用鉛筆刨揾刀仔削。我意思係，咁就你攞到好幼嘅呢啲線，咁我嚟畫細 sketch。或者正常一張 A4、A3 嘅嗰啲 size 都冇咩問題啦嚇。咁就你問我佢反而有時用呢個筆，我而家用得最多就係呢隻筆啦。我試咗咁多隻，因為出去畫人像會容易啲做啦。咁就佢一樣好似硬 pastel 咁樣，佢唔係好推得鬆，好似 soft pastel 咁啦。咁但係佢就係唔會整污糟隻手啦，同埋你容易啲攞一啲細嘅位置嘅。咁呢個係非常好用嘅。咁但係當然係你大力啲佢都會崩啲碎啦，因為始終佢都係粉彩嚟㗎嘛。咁就有唔同顏色嘅漸變啦，大家好似畫粉彩咁啦，撈得埋啦。咁我而家呢一隻就係飛霸嘅。咁就 artist 嚟嘅，咁今日全部都係我自己用嘅嘢，咁我基本上都係唔係 artist 我唔用嘅 ，OK， 咁因為我出去話我想淨係做 monotone， 就全部深紫唔同嘅灰色。嗱，我再補翻一樣嘢，頭先有隻深色嘅紙噶嘛 ，OK， 呢個深色紙唔係唔用得嘅，但係咧如果大家用紙咧 for beginner 咧，最好你畫嗰張字咧就係嗰個深淺色喺中間，即係話你可以落白色。或者落深色，佢都同樣反映到。咁深色紙裏邊咧，你如果用咁深咧，呢個都唔算好深啊，不偏深啦。你唔係黑色好 extreme 啊，我就覺得唔好用啊。好，咁啊，最後一個介紹咧就係冇顏色啦。咁呢個係飛霸嘅 artist 嘅冇顏色。咁啊，當然冇顏色佢就可以係揾鉛筆刨去刨啦。咁個優點就係類似嘅而家嘅粉彩裏邊嘅最硬嗰隻，佢咧就難啲推散，相對地。然而咧，佢可以攞到好尖，又畫得好精細。咁個 concept 就係你用頭先我一路咁樣講嚟咧，越粗嘅粉彩你就畫越大面積嘅畫，越細嘅粉彩，甚至乎去到最後嘅呢個冇顏色。咁就相對地，你畫細張啲嘅話，咁啊適合啲咯。咁記住咧，冇顏色咧，你就唔係好黏走嘅，即係你唔可以用嗰個素描擦膠，你用翻最好就素描冇顏色專用擦膠啦，或者係一啲強力啲嘅擦膠擦啦。咁亦都係一樣嘅 concept， 亦都係同灰紙素描係冇分別嘅，中間攞個 middle tone。好，今日介紹嘅就係咁多啦。大家有咩問題咧，係喺下邊留言啦。OK，我盡量會出翻多啲片俾大家睇。好，係咁，拜拜。